見你點鬧我啦。阿 Sir， 我唔係想鬧你啊，你幫下我啦，係咪先？我1月1號俾人咩侮辱啫？我俾人侮辱完係 OK 嘅，係咪先？你調翻轉啦，我喺電話俾人侮辱完就 OK 嘅，我上嚟侮辱下人，你話就話侮辱人，我都係想求個真相啫。你喺電話好似屌咗我10幾次，你有我邊有屌你老母啊？邊度有我邊有講啊 Sir？ 你嗱，你攞個錄音出嚟聽下啦。我幾時屌你老母啊？哇！你屈我啊！嗱，而家我投訴你啊！你屈我，我幾時屌你老母啊？我幾時屌你老母啊？你講啊！你正話打7410嗰陣時，邊有7410啊？你打我冇打，我幾時打7410啊？我幾時打28874？我幾時屌你老母啊？得啦，唔好講。咩撚嘢唔好講啊？喂，我未講完啊！你而家唔 service 我啊？你而家係咪唔 service 我先？你講一句就得㗎啦。你講一句，你係咪唔 service 我啊？你唔 service 我即刻走。唔 service 你即刻走。你講一次。唔 service 你即刻走啊！請走。呢度差館嚟嘅喎。係啊。差館唔俾我入嚟㗎。你叫我唔 service 你。咁你咪揾個 service 過我咯。你唔 service 我，你揾個 service 我咯。我揾個人唔 service 你啊。喂，唔使揾反黑喎，我唔係黑社會喎。咁啊，service 呢個男人啊，邊有報案人啊？有冇啊？有冇幾個人員肯 service 佢？冇喎。大聲。冇啊！哦 ，very good， 好彩錄低咗。咁得 Thank you。走得未啊？咩啊？走得未？我中意走就走，我唔中意走可以唔走，因為呢度係公眾地方，我有納稅嘅。得，你 OK， 唔該晒。我可以走，亦都可以唔走，但我都係想講清楚一句。今日1月1號，我打電話去投訴 traffic， 有差人喺電話度講完屌你老母唔敢認，就係灣仔警署。呢個就係當值嘅阿 Sir， 佢唔敢認。講完。